啊，最近有個朋友或者同事啊，咁佢係華僑，馬拉華僑嚟嘅。咁佢就話翻國內想攞個駕照咧，就唔知聽邊個啊邊條友喺度點老點佢，話叫佢要一定要，因為佢唔係中國籍嘅回鄉證。咁佢有身份證，有香港身份證，有香港駕照，有馬來西亞護照，有港澳居民來往內地通行證，非中國籍，其實都好齊嘅證件。咁又唔知佢聽邊個講啊？老點佢翻去大陸要考試，考筆試先，再考唔知係咪淨係筆試，好似係老點佢要考筆試先可以換證，換國內嘅駕照。咁佢又黃夸夸走去信，走去唔知去報啲試題定攞啲題翻嚟睇嘅。咁最撚慘，去馬拉華僑咧，佢唔乸熟中文喎，佢識講識聽，但係佢唔識睇，閱讀理解係有啲困難嘅。咁我話你點考啊，大佬，嘥時間。咁嗰啲都唔係易啊，都幾撩撚噶嘛。跟住我就奇乸怪啦，我話你身份證又有，永久居民回鄉卡有啦，不過係非中國籍。香港車牌又有，馬拉護照又有，我冇理由嘅。咁你又唔熟，但係你唔睇唔熟，睇唔熟中文，咁我問佢，咁我就直接12123問深圳車管所12123啊，發個 message 過，我話咁嘅情況，咁嘅證件，咁嘅有晒啲證件，咁佢唔熟睇唔識中文，咁點考啊，大佬？係咪有咩辦法啊？跟住人哋就即刻覆我啦，佢話唔使啦，你直接過嚟預約，去車管所直接免試就可以換到駕照啦。咁我即刻同佢講，我 cap 晒圖俾佢睇，咁佢好開心啊！咁佢都即刻搞嘅，過咗幾日就去咗啦。今日就正式終於攞到啦個駕照，一去，因為佢登入唔到車管所啲網站嗰啲咩，又要註冊又升級用戶，咁佢可能棘住咗，咁佢直接去車管所，深圳車管，我哋以前叫西麗嘅，都係同一個地方嚟。搭地鐵龍井站去到，好大好鬼靚，好鬼舒服嘅，一條龍服務齊晒㗎啦。咁你去到影相啊、體檢嗰啲一次過搞晒佢得㗎啦，去到問人就識㗎啦，好友善嗰啲，好鬼便民嘅。咁佢就今日去搞掂晒，好開心啊！佢就即刻係啦，好感激我。咁我就唔知佢邊度老點，成 Q 入老點嗰啲人，咁我又唔憤氣，我又直接問車管所咁嘅情況點搞。咁佢都唔係好順，佢都搏一搏嘅啫，都係。咁我 cap 埋個圖俾佢回覆，呢個係官方回覆嚟，咁佢就信啦，咁就直接去搞掂啦。咁佢就唔使咁煩惱啦，走去考試啫，嘥鬼晒啲時間。咪即刻攞咗，可以馬上喺國內開車。OK，咁就唔該傳出去，唔好再老點，唔好信啲九唔搭八嗰啲山埃咧。記住，華僑只要有齊頭先嗰啲證件，香港身份證、永久居民啦。咁呢個就唔知係咪一定要永久啊？唔理啦，到時你自己再問啦。香港身份證、回鄉卡、非中國籍、馬拉護照，咁呢啲一定有啦，加埋香港駕駛證就可以免試換到㗎啦。OK，唔好再喺度吹水，唔好再喺度老點人啦，唔該你哋啦。OK，搞到啲嘢好似好複雜咁嘅，好，拜拜。